Hello， 大家好，我係 Haley， 今日咧好開心受到 Young Living 嘅邀請咧，去一間戲院裏面咧去睇佢哋咧嘅一個新嘅一套 PEK Starter Kit 嘅一個發佈會啦。咁而咧我而家手上面咧就係有呢一套嘅 Starter Kit 啦，咁都想同大家咧預先咧去分享一下啦，等大家咧都會有一個心理準備啦，同埋可以知道咧點樣運用呢一套嘅精油嘅喎。咁首先咧呢個盒咧係非常之靚啦，有一個咧係印尼嘅一個 Platinum 嘅 leader 咧，佢畫咗咧佢同 Gary 之間嘅故事啦。咁你見到咧呢個盒咧其實相對以前咧佢除咗精美之外咧，仲係咧係細咗少少嘅。咁而佢裡面嘅內容咧都係同以前咧係有分別嘅喎。咁我哋咧就一齊嚟打開睇下咯喎。咁首先咧，你咪見到咧係同以前好唔同咧，咁咧呢度咧就有10支嘅精油啦，再加1支嘅 V6，咁佢下邊咧當然咧都仲會有一層啦。咁我就逐層同大家講啦。咁首先係第一層咧，就係有啲乜嘢精油咧，咁有大家非常之常用嘅 LLP 啦，咁都會喺度嘅。咁但係咧 Lemon 咧同埋 Peppermint 咧就會轉咗 Vitality 啦，咁就希望咧去俾大家咧認識多啲咧，原來咧 Young Living 咧係有一啲嘅調味料啦，係可以安全咁食用嘅一啲精油咧，係可以咧運用喺我哋日常，可能係整蛋糕啊或者係整飲品嘅期間咧都可以加入去嘅喎。咁而且咧就係有我哋嘅黃牌複方 RC 精油啦，氣管或者我哋嘅 Frankincense 魚香啦，對於我哋護膚啦，我哋嘅氣管啦，我哋嘅情緒咧都係十分之好啦。咁然後下面一層咧就係有 Thieves 啦，都唔少得啦，你每日咧都係踩腳板底啦 ，Purification 啦，我哋去淨化我哋嘅空氣啦。然後咧有我哋嘅兔子油啦，雖然咧大家可能唔中意佢個味道，但係咧就不能夠冇咗佢嘅兔子油啦。喺我哋平時食飽食滯嘅時候咧，用佢咧都係非常之見效嘅。咁跟住咧就會見到兩支好特別嘅精油啦，呢兩支油咧就係新加入喺我哋嘅 PEK 裏面嘅喎。咁咧你會見到有 Deep Relief 啦，咁 Deep Relief 呢支咧就係放我哋一啲肌肉酸痛啦，可能有時肩頸膊痛啊，對住電腦對得耐咧，咁其實咧搽完佢之後咧，你都會 feel 到自己咧繃緊嘅肌肉咧係好快咁樣放鬆咗，咁係非常之舒服。咁跟住咧就有一支 Flower 啦，咁呢支 Flower 呢都非常 surprise 啦，因為喺我哋咧嘅 Phoenix Kit 啦同埋 Rain Drop 裏面咧其實都有 Flower。咁個原因係因為咧 Gary 覺得咧喺我哋用精油之前咧，其實應該咧先去用 Flower 咧去令到我哋個人 grounding 平靜咗之後咧，再去搽其他精油咧係可以更加大咁樣發揮到佢哋作用啦。咁所以咧有呢支 Flower 喺度咧係非常之好啦，而且對於我哋日常情緒嘅支援咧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喎。咁跟住咧就唔少得啦，大家會見到呢啲超級可愛嘅 V6 啦，咁佢個 size 其實係一個手掌咁細啦，咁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帶出街啦。而且作為一個新朋友咧去使用一套精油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多數咧都會建議大家稀釋去使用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咧佢有支 V6 咧就可以令到咧佢更加咧係能夠咧真係試晒每一支嘅精油啦，就唔怕因為冇 V6 咧就未試到啲精油喎。咁未指呢啲嘅新嘅 V6 精油喎，咁我仲係非常之中意咧佢呢個盒嘅設計，因為以前咧我哋呢個盒咧多數咧就會抌咗佢啦，咁其實有啲唔環保嘅。咁喺今次咧調轉咗啦，你會見到呢度有啲窿窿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將我哋嘅精油咧放喺呢啲窿窿嗰度咧，去令到咧呢一個板咧係成為一個 display 嘅架啦，好似我哋平時會有一個木架喺屋企咧去擺我哋嘅精油咧，令到我哋去方便啲使用啦。咁咧呢個咧就好實用啦，咁我哋咧可以將我哋精油咧就逐支咁樣凍直喺呢個嘅架上面啦。咁咧而其實將啲精油咧擺出嚟咧係非常之有用嘅一個動作啦，因為如果我哋唔擺出嚟咧，其實套精油咧好容易咧會變咗放喺床下底啦，咁就係浪費晒啲咁正嘅 product 啦。咁所以咧只要我哋咧將呢啲嘅精油咧擺晒度，咁就非常之方便，又見到晒啲名啦，又可以隨手就掹出嚟啦，而且咧佢係好實淨嘅，調轉咧都唔會跌嘅，我之前已經實驗過一次噶啦。咁所以呢個設計我係好中意。好，咁我哋講完第一層咧，就講下邊嘅第二層啦。咁你見到咧，首先咧，你會見到有一沓嘅卡仔啦。咁呢沓卡咧係非常之精美，而且係好實用噶。因為咧，佢呢沓卡咧係好簡單啦，咁樣去介紹啦。其實精油可以點樣用啦，例如你可以擴香啦，可以搽啦，可以去調味啦。咁佢都係有一個簡單嘅介紹啦，咁而且咧每一支精油嘅作用咧佢都有寫喎，檸檬啊、乳香啊，每一支油咧佢都會去解釋啦，佢哋有咩作用啦，同埋咧呢支精油到底咧係喺邊一個嘅 farm 嗰度去種植而成啦，又或者咧佢有啲咩使用方法咧，咁佢都有咧簡單咁説明。咁咧呢本嘅小冊子就係雙面啦，咁就非常之實用啦。每個朋友咧返到屋企咧都會知道咧到底每一支精油係點用，因為有時咧我哋都好想去介紹每一支精油，但係咧可能咧有時我哋講完一大堆嘅功效之後咧，朋友對住呢10支嘅精油都唔記得咗你頭先講咩話，咁所以咧，如果佢咧有呢沓卡嘅話咧，就非常之好啦。咁佢可以隨時隨地咧自己再咧去 review 一下你所教嘅資料啦。咁除咗呢個卡之外咧，你見到啦，佢下邊仲有一啲嘅樽仔啦。咁佢呢個樽咧又係好實用啦，非常之貼心。因為咧以往咧佢都有啲樽仔啦，咁但係只係一啲1ml嘅細細樽啦。佢今次咧係有埋咧一啲嘅 roll on 樽啦，滾珠裝，咁就係非常之方便咧，我哋去溝油用，因為其實我哋成日都會溝油用啦，可能溝 LLP 啊，咁啊碌下鼻翼啊咁。咁當佢有呢啲樽仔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直接咧將啲精油倒落去啦，跟住咧再加個 V6啦，然後咧就可以帶喺個身度咧就可以隨身咧咁去碌油啦，咁咪非常之方便。對於一個新朋友咧，佢就唔使周圍到底我應該去邊度買呢啲嘅 roll on 樽啊，咁就少咗一大個煩惱啦。咁咧佢仲有送埋呢個嘅漏斗仔啦，咁就方便我哋咧唔會倒到啲 V6 周圍係啦。
咁咧佢都同時咧都仲係有幾個咧可以分裝啦，俾大家咧去將我哋嘅精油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咁跟住咧呢個盒之外咧，其實佢仲會跟一本書仔。咁我係好中意呢本書嘅，因為咧呢本書咧非常之實用。佢咧就好似咧你買咗一個電器翻嚟，你唔識得用，咁你會點做呢？就要揾佢個說明書。咁呢一本呢，就係我哋呢套 PEK 嘅說明書啦。佢呢係非常之具體啦，佢係由 Day 1你可以做啲乜嘢，第1至3日，第4至7日，咁佢都會好詳細咁教你啦。咁當然啦，一啲好基本嘅知識，例如乜嘢係精油啊，擴香機可以點用啊，有啲咩精油係有過敏性啊，咁佢都會有介紹啦。咁而我頭先所講話第1至3日可以做啲乜啦，咁佢都會好詳細咁講啦。例如佢話，如果你想舒壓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邊一個配方啦，配合擴香機啦。如果咧你想係消除疲勞，又可以點做啦。又或者除咗擴香之外咧，你亦都可以按摩啦。咁佢有好多嘅 recipe 啦，去到之後又可以點樣做啊？咁所以咧，我計劃咧嚟緊咧嘅30日咧，我就會當自己咧係一個新嘅 member 咧，咁去跟呢一個嘅指南咧去試一次用呢套嘅 PEK 啦。咁希望咧會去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咧到底咧呢一啲嘅書仔啊，或者呢個新嘅精油設計咧方唔方便我哋去使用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多謝晒，拜拜。